邊角色相對就應該浩信嗰邊嘅會重啲嘅角色，咁但係我亦都有自己嘅角色嘅發展，又另一個突破嘅演出啦，即係可能比起之前鐵馬戰車嘅會有啲唔同嘅，因為今次唔係做啲咁跳脱嘅。拜拜你獅子，即係唔係做啲咁活潑、咁跳脱嘅另一面咧。其實我冇試過喺劇入邊演呢一類型嘅，可以話算係一個比較反派啲嘅角色嚟嘅。始終接到劇本嘅時候都會幾開心咯，即係唔需要用咁直嘅方式去向前行咯。即係個角色行到去尾嘅時候，原來有啲咁大嘅轉變咧，係個發揮空間都好大嘅，所以自己都覺得好有趣味性嘅。你話而家我係咪一線演員？或者有啲人覺得我做緊男二嘅，未係一線嘅，我都覺得唔需要咁介意，一個稱呼嚟嘅啫，我覺得嚇。咁自己做到幾多咪做幾多咯。我一路到而家都唔會覺得自己係真正嘅一線啦。我係要做主角啊嘛，咁我接受係一線嘅。我嘅戲份係多啊嘛，但係我要接受就係要同時間一齊去行，就係話觀眾都接受我成日真正行到嗰步嘅時候。咁調翻轉講，當有一日我真係一線嘅時間，我都唔會需要再理會你哋即係觀眾俾我嘅稱呼係咩㗎啦。